係啊，過馬路啊，係啊，冇錯啊。啊，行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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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 A 二先行啊，咪有陽光啊都。好閪着晒。哦，開，但係又佢呢條單車徑啱啱整晒街燈嘅，唔知點解，真係冇理由。點鬼知佢啊？街燈都整兜埋，點解會封？唔知，唔清楚。佢而家叫你行咩咯？行唐賢街，即係直去咯。個問題就係你整條路連路燈都整埋。係啊，佢最初係咁樣行㗎，最初係行你嗰，即係佢封咗個位，而家要咩咯？要轉右咯，唔係 sorry，要轉左咯。啊，都好少人，好少人啊，都唔係咯，佢係咯，而一樣可以照俾人行嘅。嗰邊仲好啦，有樹蔭，呢度完全冇。大佬真係佢呢度呢笪地又圍撚咗，又唔放開。係咯，大佬真係唔知。佢條頸撚花園噃，咁撚細又叫花咩魚？多鬼住嘅真係真。死到不能再埋。係咯。呢笪地係咪想賣啊？可能係啦。好鬼曬，好鬼曬啫，真係。佢今日淡曬嘅又啊！我哋係搭4行啊，好似係差唔多啦，搭4度啦。有班友仔都唔係拍一個全部全程嘅 movie 啊！搞到我又要咁樣拍。其實都好咩，唉，好鬼揸到好鬼。點啊？喂，唔好答我啊！嚇，唔好答你啦，好啲睇好啲添㗎。佢係春秋二祭先多人啊嘛，呢個位平時冇乜人行嘅，因為
呢度唐賢街咯。唐賢街單程咩？係啊，單程唔知咧。哦，佢因為係喺嗰度酒店啊，嗰度嗰邊有間酒店啊。唔係啊，南頭澳喺嗰邊嚟嘅。好多人員啊！实际檢查率可能在15%到20%之間。市政府土地喎，呢度係。就係咯，就係未起樓咯。喺邊度嚟嘅？佢個地政處唔知喎，每個區都有㗎，係嘛？定係咩㗎？唔一定。花灣大橋啊！今日都好啲㗎啦，佢有雲。但如果下個禮拜如果冇雲曬到屎啊，曬到屎啊！睇下呢度入唔得，封咗嘅。經唐賢街前往華人永遠墳場喂，唔係喎，呢度就係嗰個公園，係啦，係啦，呢度啲公園啦，係啊，係啊，就係可以唔使去到咁遠。係啦，冇錯冇錯，叫做張南公園。咦？呢條隧道係啊，即係將南跨大橋嚟翻調景嶺，佢有條支路啊嘛，即係你唔去隧道嘅就乜嘢，係嘛？冇乜人行嘅根本。正常都屌你老味又唔肯種樹，係好就仆。係曬死。係啊，屌你尾真係，唉，今日都樹都唔咩？肯種棵，嗰度有樹，但係你又行唔撚到埋。係啊，屌你諗咩？你冇樹咪曬死你。係啊，冇錯啊，係邊撚個設計呢啲咁嘅？係啊係啊樹都冇棵，一味都係曬死。真係啊，啲仆街嚟嘅。垃圾設計。係啊，垃圾咁㗎。撚鳩熱。係啊， 4度35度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冇玻璃天啊！係啊，係好仆街㗎，而家啲咁嘅設計師。睇下先，照佢個地圖咁所，我即係要行出去出邊啦。佢喺出邊嚟嘅條路。係點樣去呢？喂，大佬？咪晒啊！哦，係啊，真係啊！佢真係寫住咩嘢？前往將軍澳華人永遠墳場啊！經唐賢街前往。唔係喎，呢度要上㗎啦，喂！嚇？啊，係啊，係啱啱啱啊，係啊係啊，佢上山。唔上冇㗎啦，上。係啊係啊都上唔到啊係啊係啊，冇錯冇錯冇錯。
我哋跨灣大橋喺呢度落過。係啊，冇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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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佢因為要上山嘅佢。即係都係真係要。屌，其實行得嘅喎，係嘛？定係咩啊？嗰度過到啊？唔係啊，嗰度攔住。我攔住真係啦。等燈攔。屌，使乜鬼？多鬼魚啊！屌你咁嘅閪戇鳩鳩。行得通啊變咗。咪咯，係咯。冇撚單啦，擺啲嘢喺度阻撚住㗎嘛。係啊。嗰啲冚唪唥都唔撚冚。係啦，冇錯啊。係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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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真係衰撚㗎。係咯，衰。明明通㗎。係啊，通嘅屌你老味閪，要嘥時間。開幾點啊？佢係8點半。哦，咦？呢度墳場範圍㗎啦，原來呢度已經到。哦，OK。1公里，差唔多啦，我哋都行咗1公里。冇人啊，根本就，因為啲人都上咗啦嘛，應該上位到開始。唔係佢人哋上位揀唔揀星期一啊，好大問題，係嘛？多數禮拜六，多數揀禮拜六禮拜日啊嘛。琴日嚟又多人啲，有啲人氣。星期日係咪排晒長龍啊？上次係啊。係星期日先咁恐怖嘅啫嘛，以前去邊有咁多人啊？佢都多數揀閒日㗎啦，咪揀禮拜㗎啦。屌禮拜日唔使返學啊嘛啲人。所以我又知下我又答唔到，我只能夠同你講嘅，你喺個電話裏面。你呢條路做到咁闊嘅，應該預救護車。係啊，佢係啊，佢好似話可能聽講話俾節日就俾，哎呀屌，俾人哋咩㗎？俾人哋禮拜日唔係佢，即係重陽清明，佢好似話俾啲電動車。電動輪椅咪舒服咯呢度。係啊，好闊啊嘛。上山易難，落車難。佢咁點解佢要咁樣設計咧？上山咧，即係要有好喺嘅體力先行到啊嘛。呢度使唔使啊？你行到啦。你行到，好多人都行到啦。係咩？都行到啦。係咩？佢冇，有街燈嘅。落就好啲，因為車落啊嘛佢。而家車上。鬼晒，屌我諗下真係，做乜鬼咁唔鬼晒啊！今日。又唔醒起戴返副眼鏡，唉。
哦咩嚟㗎？呢啲係嗰啲石 Q 坐嘅可能，係咩？咁佢到時梗要有石 Q 或者有咩醫療服務隊， OK，驚你班友中暑啊！我明白。哇！屌呢個艇整到咁撚細，你諗下人多嘅時候，個艇咁細有咩用咧？係咯係咯係咯，呢度一係就冇人，一係就多人噶嘛。係啊，你喺度整個艇係咯咁細，嗰啲石 Q 都爆撚咗嚟坐。係咯係咯，真係冇撚路啊！係戇居㗎，根本個撚知坐。都未到。要上山上，呢個低位嚟嘅，要上到高位。哇！你推輪椅都好鬼煩啊！唔記得攞個將藍隧道啊嘛，下邊係有人落喎。上山難啊，落山易啊！秋天 OK 嘅，秋涼就行。有冇車冇細冇買車啊？你個你個價嘅家姐咁樣錯，可能去旅行係啦，點對點㗎啦。仲有一把遮啊！你要唔要啊？唔使啦。哇！佢咁鬼長嘅啲，佢先係上山咯，其實係沿住山邊咁樣行啦。咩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將藍隧道嗰個隧道口啊。安安大橋啊！不斷車上，唉，好撚辛苦。唔記得帶嚿嘢嚟吧，揸住嗰嚿嘢好啲。唉，不斷車上係。喂，唔好拍我！搭住啫，阿哥哥。
路，因為上山一定慢。係啊，我知啊。真係冇乜人啊！今日係行山咯，真係要係，唉，今日都有啲風，唔係話可以。咦？哦，望到咯。唉，望到啦，望到啦。誒，呢一座啊，高一座崇孝樓嚟嘅。3號觀景台。對自己人咧，請過，嗰時最初嚟嗰時，啊，行埋嚟，你可唔可以擔高啲？太過曬。佢呢度下邊其實都可以開嘅，係啊，屌佢可以喺呢度個石灘嗰度起座都得㗎，係咩？有咩唔得？你要係話佢呢度行樓梯落翻去啫嘛，過好多程序㗎噃。屌有乜諗？你呢度成座山已經係墳場嚟㗎啦，都唔爭在山腳。啊！你海邊容易做啊！誒嗰度啊，崇孝樓高嗰度啊，喂呀！唔記得帶㗎，帶真係要帶咩？佢呢度都入唔到去，仲要上到去高嗰度先入到喎。咩啊？啊唔係喎，你呢度已經入到。係啊，入到㗎啦。咦？入咗去唔使晒。
5個幾字。喺前面嗰度入啊，呢好啊個樓梯哦，都唔知去邊。好 OK，明白。唉，冇乜人今日都搭車行下5個字，睇先依度5個字，再加9個字，即係要幾耐啊？唉，個幾鐘。咦，原來咦有扶手電梯喎，原來。開唔開啊？哎呀，開，唔係喎，依度，難兜住咗嘅。哦依度，依度先至係崇孝樓。使咪影相啊你？你影啊！你影啦，屌！